上集反應咁熱烈，我哋今集梗係要繼續啦。咁今次我哋就發掘咗更加多好嘅美食同大家介紹嘅。呢間呢係我中學平時放 lunch 最中意食嘅一間米線啦。重點係佢唔係好貴。嚟到屯馬嘅搞得起。Oh my god！ 好香啊！好 juicy 啊！我哋嚟到紅橋第一樣食嘅就係串燒啦，好好食啊！睇一陣。焦糖布甸嘅梳芙梨，好好食。真係絕望啊！今次佢今日竟然唔開，初15先開喎。冇開，乜都冇開。我哋想食嗰幾間全部冇開。大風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嘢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安格斯。咁今次我哋香港揾食遊第二季就嚟到屯門啦！大家有睇我哋第一季第一集嘅話，都知道都嚟過屯門啦。咁今次我哋就發掘咗更加多好嘅美食同大家介紹嘅。咁當中都有啲網上推介同埋佢嘅推介嘅美食嘅。冇錯啦，上集反應咁熱烈，我哋今集梗係要繼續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啦。Let's go！咁我哋第一間就嚟到呢個嘅雲在線，就食呢個嘅米線啦。咁佢嗌咗，你嗌咩味嘅米線啊？酸辣。噔噔到咗啦！呢間呢係我中學平時放 lunch 最中意食嘅一間米線啦，但係通常好難有位，因為啲中學生全部呢附近好多間中學㗎嘛，全部衝晒過嚟食㗎，所以你要睇嗰日放得早唔早咯。如果你係放得早，你就有機會有位咯，但係如果係放得超晏嘅話呢，你唔使食㗎呢間。所以呢間係你咁耐以嚟嘅 number one， 全香港 number one。或者會唔會係上次第一季嗰個？嗰間係食回憶，呢間係食味道。So this 食啦。Oh my god！你呢度食咧，你食豬頸肉，你睇下，哇，超好食。重點係佢唔係好貴，又好大兜。我覺得呢間咧比起上次第一季嗰間咧有特色啲，而且價錢都差唔多。你睇下啲豬頸肉咧，好似唔使錢，多到啦。超多。我到時先嗌咗呢個豬骨湯嘅紅薯粉，因為我真係極度中意食紅薯粉，所以嗌紅薯粉啦。我嗌咗豬頸肉加蘿蔔。耶！冇跌啊！豬骨湯好香喎，跟住個紅薯粉係非常之爽口啦，真係超好食呢個豬骨湯，因為我唔食辣，所以我唯一食到嘅 option 一係魚湯，一係豬骨湯。我個人就 prefer 豬骨湯多啲。你試佢豬頸肉，哎呀！呢啖幾腍喎，同埋嗰個浸咗湯咧，佢唔失嗰個本身炭燒嘅風味咯，好好食啊！呢間真係大推，超大嚿蘿蔔。我唔知啊。有啲失望，佢冇乜點索豬骨湯，不過佢爆汁㗎。嗱，屯門咧係有一間叫做雲村嘅，但我會覺得嗰間咧就太 heavy，即係佢好油啊，好濃味。呢間咧就冇咁濃味，就啱我口味多啲，清淡少少，係啦，所以我中意食呢間多啲。希望佢開多啲分店咯。開去將軍澳都好。呢條路咧，大家望下呢間後面，呢度後面咧係嗰啲私家車換胎啊、換轆嗰啲鋪頭啦。跟住我細個咧，我係好驚行呢條路啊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好驚嗰啲車轆咧會轆死我啦，所以咧我每次行呢條路我都要行對面嗰段，咁樣跟住再過馬路咯。好驚細個，完全唔知點解。我最驚嘅 point 係，我以為你驚㗎啲車，點知你驚？唔係啊，係啊，我驚啲轆咧，因為我以前睇McQueen，跟住我就覺得啲轆係有生命，佢會轆死我，即係佢會咁樣追住我嚟轆咯。我好驚啊，所以我哋而家出發去安定嗰邊。
真係絕望啊！我今次專登嚟外地食呢個 BOGO 嘅，但係佢今日竟然唔開，住15先開。係啊，初15先開。你都有愛帶你去一個地方，其實都有人介紹過，但係都照帶你去友愛街市。佢嘅特別就係個設計咯，係一個童話樂園嘅設計。你睇下，見到咯，其實係街市嚟嘅呢度。嗱，周圍行下。係咪好夢幻啊？成件事，但係嚟咗個咖啡杯嗰啲風格嘅，係啊，但係格格不入㗎。好似少少世界喎。不過咧，啲小朋友可能會以為係啲好夢幻嘅地方，一入嚟可能俾啲生豬肉嚇死啊！啲生魚啊，嚇死咗啲屍體啊！呼呼，嚟搭輕鐵啦！我哋而家去緊一個叫月湖嘅商場食一間餃子，好期待。好啦，我哋下一站就嚟到屯馬嘅月湖商場，買咗呢個嘅搞得起。我哋嗌咗芝士棒餃啊，咩係名啊？總之就係芝士鮮肉餃啦。係啦。Oh my god！我睇下，哇，好香。好香啊！睇耶，開餐。哇！大嗰隻筷子喎，是但。一人一隻當竹籤用咯。好啊。耶！哇！佢個筷子咧，好靚有啊！質感喎，佢係即係佢唔係普通嘅木筷子嚟。佢有啲藍色嘅花紋。係啊，你可以，我諗你可以重用都得㗎。耶！唔好跌啊！好正。試下先。好香芝士味。好好食啊！佢咧芝士味勁濃啦，跟住佢入邊有啲粟米甜甜地啦，成件事勁配咯。我覺得好正啊！芝士係勁香啊，粟米襯落咗佢嘅奶香味，經得過呢個考驗喎，真係好好食喎！佢一啲都唔乾，因為佢好多汁，肉汁好豐富，哇，好好食喎！好似新飲嘅太好食啦，好味啦！真係每一啖都爆汁㗎，好正。好，下一站啦，我哋 Let's go！ Let's go。各位，我哋突發事件，我哋而家搭輕鐵去下一個目的地，但係大風度，我就還好嘅，佢比較瘦少少，所以就我哋啲中年人士咧，真係好驚凍，大家着翻多件衫。不過出嘅時候可能已經係夏天。其實冬天真係好凍。你要放陽光啊！係見你。續單程車票第一收費區。So sad！我哋嚟到食齊串，但係點知冇開。佢應該仲放緊假。唔係，佢係逢禮拜一唔開嘅，係啦。哦，係喎，睇咗 Google Map 好似係。算啦，我哋轉就食其他嘢。香港今日勁黑仔，因為過完年啦，我哋而家嘅時空係啊，乜都冇開，我哋想食嗰幾間全部冇開。因為今日初6，跟住好多都已經係初8開，一啲係初15先開，所以今日係不停咁摸門釘我哋。係啊，呢個燒賣、魚蛋，我哋最後乜都食唔到，全部近到新年後先開，最後食翻我哋當初
介紹嘅泰美美食上集有提過嘅。太美美食嘅豬潤三寶。即係冇由嚟做乜都唔食得狗啊嘛。係啊，好味嘅。都係正常嘅味道，都係唔錯。我哋而家喺景峰落咗嚟到呢個虹橋嘅地區啦。我想講真係第一次嚟虹橋呢個地方。OK， 我而家即刻去食好嘢食。Oh yes yes， 終於有開 ，Let's go。我哋嚟到虹橋第一樣食嘅就係串燒啦。我哋嗌咗2串燒賣同2串雞。我食燒賣先，我真係好中意食燒賣。好香啊！你攞先，好熱好熱。哦，超熱。你試下先。Oh my god！ 咁好似好好食咁，我都要試下。佢係好重花生醬嘅沙爹汁。係啊，好辣，好辣啊！有啲辣味。辣喎。都 OK 咯，佢花生醬係好濃、好濃、好濃啦。旺角邊嗰陣時，我同大家介紹嗰個廟街小食嗰個沙爹醬咧，我覺得係好食過呢個小食。我中意食廟街小食嗰個沙爹汁多啲，但係呢個都好食。雞串。雞嚟講會辣啊！我都覺得少辣。少辣，不過係好嘢味、好食嘅辣，辣到停唔到，但係又想繼續食嘅感覺。42蚊呢4串，樣，4串其實都抵啊！都抵啊！平均係幾多10零蚊咯。 10零蚊一串 ，OK 啦，咁大粒喎。真係好食，好感動！我今日終於有一間係開門嘅。你試埋豬雞肉啊！我食埋雞肉，好期待。哇，掛汁嘅，充滿住個化一樣。我明你感受啊，我明你話是花生醬。我覺得有熱有辣。緊要我哋下站去食甜品。係。last 一站喺虹橋同大家食甜品。我哋而家嚟到呢間有料案內所啦，呢間係主打食甜品同埋深夜食堂嘅鋪頭啦，我就嗌咗梳芙梨。呢度我嗰個到咗啦，我呢個係焦糖布甸嘅梳芙梨，即刻試下先。食一啖。好好食，好好食。你係咪嗌同一個啊？我同一個。真係燉蛋味喎，試下塊焦糖先。哇，好好食哦！試埋個雪糕，雪糕應該正常發揮。其實雪糕溝酥皮，好啊！一定好好食。流心啊！好啦，而家嚟到我嗰個嗌咗佢同款啦，不過嗌叉同埋嗌咗偉亞雪糕，好期待試下先。
好好食哦！超好食。佢焦糖落地係好脆啦，酥芙梨係好有蛋香味，我覺得好好食。hello。咁硬嘅。OK，勉強食咗啖啦。咁樣好食好多。我睇到咧，呢度除咗甜品，仲有啲熱食，即係有啲大阪燒啊、炒麵啊、章魚燒嗰啲，有啲蜜瓜魚燒。佢就第一啖啲甜，撈下撈下就冇咁甜啦。OK 嘅，正常。我係個葡萄魚酸。好啦，今日甜。嚟！好啦，咁今次香港嘅食遊屯門篇就到呢度啦。最條片就記得 CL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 同埋 follow 我哋嘅 Instagram 同 subscribe 佢嘅 channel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今集我嚟到元朗揾地區名物，你要食翻有牛肉嗰啲，牛幾香喎！我哋而家嚟到新北江啦，我哋而家去行下。即係呢一個雪糕，我想講佢勁平咯，14蚊2個大球喎。期待已久嘅神蹟章魚燒。香蕉之名，我有榛子醬口味，楓糖、芝士、豬油蛋、雞蛋仔啦，OK 喎。